唉，好熱啊！哇，真係斜啊！哇！哇，喺度影個相啊！好啊！睇頭髮，好美嘛啲頭髮。就係咁樣。要行嗰度。你们去哪去了？我说给你们拍照片呢，我上来没找着人嘞。好熱啊！搣走啲 heat pad 可以嗎？真係啊！哇，真啊！我都知你會着熱㗎。好熱啊！掹走啲 heat pad 好唔好啊？唔好熱咁蚊。好熱啊 ！sweating 啊！佢 just unzip 啲衫。哇！哇！攝影師又嚟啦！ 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 Aku nggak ada yang bagus loh. Oh, crazy！ 我去到嗰度。我要行咁遠？我唔使行咁遠啊。你行到？唔知個 slide 係邊？喺呢度咯。喺呢度？而家要行翻呢度 slide，都行。哇，都咁斜嘅好似。唔係好 uneven。好 uneven。而家以前啲人唔識嘅，係咪啊？呢度有雪都會好靚啊，啲草根會跌啊。而家應該會有雪啊，凍啲。我的東西太哇！睇住個 ground，我睇住個相機。你我睇住啲石頭行。有啲係咁高，有啲係咁矮。我開玩笑，哇！So crazy！ good 嘛。哦，咁樣向上影翻都 good 啊。Yeah, right？可以一直影嘅。唔係，你睇佢咁樣影。哇！好斜，你見到幾斜？等間先，就是影啲人。個相 show 係幾斜。如果呢度冇 WiFi， 可能呢度都有 WiFi 嘅。Crazy， 有啲人唔會搭呢個車。嚇，行上嚟，仲 good 啊！行山啊！佢哋話行上嚟都唔係好攰啫，應該。呢度都行到喎。嚇？我要行嗰度喎。邊度啊？點落啊？個窿啊！哦，落啊！而家影個 BB 啊撈唔到嘛？我有 5G 啊！而家呢度快過我哋嘅酒店啊！住。good 嘛？
Look, Wow. isn't that cool?高啊高啊！哇哇哇！可以行兩個人，八達快咁 scary 嘅。但係可能影我哋個 face 黑個頭。啊！ Sorry。这边再上一个，啊，这边。咩啊？哇！ It's for the hand。我哋行翻上去都好攰嘅。OK 啦，都好你記得你行落要行翻上去嘅。仲要坐翻個 bus 落去添，係咪啊？Yeah，搭 bus OK 啦。哇，so crazy！有炮啊，有 cannon 啊，有 cannon，係咪啊？哇 work 嘛？點嚟㗎？咁樣影，好 nice 啊啲 stone。呢度行落去，哇哇！而家啲人標呢個先 crazy 啊！而家你咁樣影，好光啊！呀呀呀呀！no？ 冇用啊！
而家凍喎。哦，冇得行啦呢度，可以上翻去啦。幫我摺個衫啊 ！Help me, help me。咁等我。而家我呢度等你咯。哇 ！Thank you, thank you。So good。哎呀！哇！即刻 warm 晒。有時人唔記得有個 heater 喺㗎。然後 just 少少 OK。What is this for？哇！係可以行。哇！哇！我係個 ticket 啊，係個 toilet 啊。唔係，即係人哋行上嚟啊！呢度。唔好佢係喺上邊啊，見到係咁樣啊。Really？呢個 slide 你見到佢 line 都係似個 slide 啦。真嘅。然後呢度有個 machine， 行上嚟都唔使 machine。而家你行上嚟啊！你即喺呢度行上嚟。豬豬，而家呢個就係 toilet 啊！而家哦，原來係咁。佢都係 stop 啊！佢有好多 stop 啊 ，feel like 係咪啊？即係可能呢度太凍，有啲人話唔使啦。啊？點啊？可以小心彎大彎。哇！好凍啊呢度，唔係好想喺度影。好凍啊！哇！車嗎？應該今晚去 stop。好攰啊！又出晒汗啦。都唔係 travel 呢啲，係 gym 啊，係 workout 啊，仲要咁 high。哇！我想食個 Burger King 啫。OK， 行完呢度 OK 啦 ，feel like。OK。係呢個係個 end 啊。坐低啦。Hello， 大家好。哇！唞唔到氣啊！你睇呢個人都唞唔到啊！好彩你冇食煙嘅。豬豬，喺度食煙先好啊！你知嘛？唔係啊。OK， 我哋個 view 好靚啊！哇！踢。你凍嗎？你 give 個 weather forecast 啦，而家幾多度啊？而家我有你嘅電話。4度。
四度 feels like 乜嘢啊？有冇風啊 OK 啦，feel like 4度，feel like 4度嘅。 ？feel like 四度好啊！你着緊啲乜嘢衫啊 ？sponsor 嗎？一件衫，兩件衫，三件衫，三件衫，仲有一件衫喺入面，五件衫。五件衫，同埋有啲 hip part 喺入邊啊，同埋有手套，兩條褲，一條襪，我係一條襪，兩條褲，你係一對襪啊？One pair socks 啊？一對襪，and then 我有頸巾、jacket、hoodie 同埋 undershirt，就三件衫。OK 啦。咁你如果着五件衫唔使 heat pad 啊 ？heat pad 太熱啦而家。feel like 你好 warm 啊！你仲有冇呢個啊？直接而家喺呢度，好熱啊呢都冇 use 啊。個！哇，辣親啊 feel 啊！送俾啲貓咯。哇！哦。呢個係乜嘢添？ LeBron James。唔係 LeBron James 啊呢個。LeBron James。Michael Jordan。OK。Messi。Pepsi。奧巴馬。睇風景啊！今日 actually 都幾靚啊！全部冇雲啊，影下個 sky 啊！影下個 sky。哇！啊？我能走多的走。不行，你们拿这个光晒，特别痒痒的，别晒个啥的手机还是。到中间来，到中间来，没事。休息一下，确实挺陡的啊。这一段都快赶上去了。这块离得赶上线，快点赶上线。行吧。哇！Zangone Pass stands out as the most magnificent in terms of size. It is located in the Dutch depression between two mountains, making it advantage for transportation and strategic importance. Composed of main building and the new house. This is the only one in all the Great Wall sections that 3 buildings compose into one hollow watchtower. What's this? 攞走係個凳啊！哇，好重啊！我哋都做嗰個 zoom out。哇！但係佢而家唔係上下係轉咗喎。佢哋要撳啊，就去 zoom out。
ทางคือเลย 姐姐。 It's a little long my chicken. Yeah, I think so. Yeah，掉啲炸彈落去啊！早啲啊 ！Yeah，佢哋喺度射箭，上面係射箭，下面就抌啲炸彈，抌啲石頭落去碌落去啊！而家就係咁啦。我哋睇得 film 嘅 movie 啊！我中意嗰邊咧，呢頭先就好遠，有啲住啊！而家冇主席啊，冇主席，就係嗰一個人啊。係個人。Yeah, president。相機型咯，好靚。相機嘅。有咯，有 Forbidden City 有好多人有咯，但係呢度可能冇。另外見過呢個 style 啊，好似唔係你個 art 可能係 Insta。True。個 Insta 平啲。I don't know what's Insta。個 other brand 啊，係 Costco 嗰個啊。嗰個 no 都係 similar，即係嗰個係360啊，你嗰個係影晒360 degree 啊。I mean 呢個，但係呢個佢我呢個係去 stabilize 先可以。Security。以前都有啊而家有啦。我覺得好 good 啊！而家 perfect。有時凍都 OK 嘅，佢哋行咗咁耐。而家行樓梯。係咪好似夏天嚟呢圖？絕個頭冇咯 ，that's why，just 冬天嚟嗰啲。我 just 去埋呢個台上面 OK 啦，係咪啊？係啊。I feel like 睇嗰個睇個 cable car 唔知。佢俾唔俾你講呢個？唔使啦，都行唔到咁遠啦，我特巴。唔想行啦，我已經咁遠。係 same 啦，全部都係 same 啦，just 每個都係 stop。唔使行。行一行過。咁佢哋啲人點屙尿啊？以前啲人，即係呢啲窿度屙尿，啲屎都係有。只係 shake 咁多，佢都冇喐。係。你聽我哋去男朋友去咗嗰度單姐姐。住住。你知我講邊度 ？Avatar 嗰度。我今日可以喺香港搭 train 嘅。哈哈哈哈哈！是，哇！好大。已經好sunny 啦。True 係新年，好 dry 啊。Like every day 都好sunny。日日都好 good 啊，咁凍都唔係好 cold 啊嘛。好似夜晚大風凍。得一次啊呢個。哇！我啲小朋友。又係呢個人啊？哦。